香港有超過700萬人，絕大部分嘅香港人一生都會有機會接觸到東華三院。東華三院係全港最大規模嘅慈善機構，服務範圍涵蓋市民生活嘅每一部分。由1870年起，佢同香港人一齊共同成長，互相扶持。今日就等我哋睇下其中一個東華三院同香港人嘅人生故事。就係呢1分鐘，廣華醫院產房裏面誕生咗呢個小女孩，佢叫華華。華華嘅故事亦都係東華三院嘅故事。佢媽媽係東華三院幼稚園嘅老師，所以華華有時唔知叫媽咪好啊，定係叫 Miss 好。仲有華華嘅爸爸，佢係廣華醫院嘅醫生。平時華華嘅爸爸見慣大場面，但係面對今日，佢好似唔係好習慣喎。4歲嘅華華覺得個世界好大，新嘅事物，新嘅朋友。華華返學日日都好開心，除咗今日。嗰日佢識咗東東，之後仲成為咗好朋友。有次華華發高燒啊，佢又返嚟熟悉嘅東華，喺醫生同護士悉心照顧之下，華華好快好返。出院之後，仲加埋中藥調理，好快恢復健康。東華三院嘅中醫醫療服務包括自行研發製作中藥外用及保健產品、中醫外展服務、流動診所、中央煎藥中心，隨時網上預約送藥。苦口良藥又唔係一個幾歲嘅細路女可以明白嘅。哇，好味啊！華華加油啊！華華嘅童年過得好快樂，因為佢有個老頑童嘅媽媽，成日同佢周圍去認識呢個世界。今日又去咗玩啦，仲 jam 歌 jam 到唔捨得走添，個個老友記都笑到後生晒。東華三院社會服務為家庭、兒童及青少年、殘疾人士及長者提供多元化嘅福利服務，以求達至優質照顧、全人發展嘅服務目標，幫助市民安居樂業，各展所長。華華從來都唔知道嫲嫲幾多歲，淨係知道佢有無窮嘅精力。嫲嫲成日話：幫人唔會蝕底㗎。幫人唔會蝕底嘅。係。呢句說話潛移默化喺華華腦海裏面漂浮，逐漸埋下咗善良仁慈嘅種子。之後，東華三院嘅慈善項目，華華同東東都會參加，而且做得好開心。大聲啲，好嘛？唔該幫我買支旗啊！唔該晒。全港最長壽嘅籌款節目《東華三院歡樂滿東華》，善款屢創新高。此外，仲有慈善粵劇晚會、賣旗日、周年慈善晚宴、高爾夫球慈善大賽、慈善獎券、愛心滿東華免費醫療服務捐助計劃及唔同形式嘅捐助計劃。東華三院董事局及冠名贊助人以贊助各項籌募活動嘅直接開支，亦唔會從活動籌得嘅公眾善款中扣除行政費用。華華同東東都長高咗，大個咗啊！學校仲會帶佢哋走出校園，例如去到環保村，睇到東華三院積極幫助建構緊更美好嘅香港。有日學校去參觀東華三院文物館，當啲同學睇緊其他嘢嘅時候，華華就好乖，好用心聽東華嘅歷史故事。1870年，一班商人嘅一個決定，改變咗個半世紀無數人嘅生活。於是，越需要救病請危嘅地方，就有東華三院。東華三院由最初為垂危病人提供居所、贈醫施藥，至1870年建立首間華人醫院，之後來開辦醫學等等，不斷擴大，不斷發展。
東華三院見證香港變遷，每段歷史都值得珍惜。而東華三院檔案及歷史文化辦公室就擔當保存東華歷史嘅責任。轄下嘅東華三院文物館及東華三院何超霞檔案及文物中心，研究同整理機構檔案，令到珍貴文化資產得以保存。東華致力保育本地古蹟，推廣廟宇及祭祀文化。華華最親嘅就係嫲嫲，每逢節慶，佢同嫲嫲都會去文武廟睇住大人做一啲傳統禮教儀式。東華三院希望廣大市民，特別係年青一代，能夠認識更多廟宇所蘊含嘅文化歷史。快樂嘅童年逐漸過去，華華同東東入到中學，兩個年輕人對所有活動都感到十分興奮，朋友就越嚟越多。華華仲夢想有日可以攞到升讀大學嘅獎學金，學校都會安排佢哋成班同學多啲認識世界。冇幾耐，華華經歷年少人生最傷心嘅一次。無數漫長嘅夜晚，華華心裏面都為虛弱嘅嫲嫲打氣。照顧者從來都唔容易，但係總有人喺電話嘅另外一邊陪伴住華華一家。華華同爸爸媽媽都明白到好好處理嫲嫲嘅身後事，就係對佢最後嘅致敬。東華三院照顧人生每一步，堅守行善，初心不變。大學放榜之前，佢返嚟呢個親切嘅地方，熟悉嘅環境，就勾起好多佢同嫲嫲嘅回憶。由嗰日開始，華華覺得自己大個女啦，要做個更好嘅自己，用自己能力幫助有需要嘅人，就好似嫲嫲同東華三院咁，係東華三院嘅慈善精神帶領住佢一路成長，推動佢一路進步。華華嘅故事只係眾多東華三院故事嘅其中一個。本着救病請危、安老復康、興學育才、扶幼導青嘅使命，東華三院為香港每日提供最優質嘅慈善及社會服務，分為6大範疇。作為香港歷史最悠久嘅慈善機構，東華三院依然年輕，與時並進，開拓及優化各類適切服務，與香港人一起經歷過去，珍惜現在，開創未來，一直與你同行。